我是 Jessie。Hello, Joyce, 又来到我们每个月的星座主题了。每一集我们都会邀请不同的嘉宾去讲一下星座的男女主题。今集我们就请到有利是神婆之称的 Gladys。Hello, 大家好，多谢两位邀请。多谢多谢你上来啊。那我们今天找你上来呢，今天是讲一些关于星座的东西啦。那我知道呢，在这个现今的世代呢，大家都很重视真爱这件事的。那无论男定女啦，他们都很想找到这个真爱去到厮守一生，是我們今天就想看看有哪個星座到底可以給到人真愛的感覺，又或者他們是適合做我們的真愛呢，所謂的好好不好？好，通常我們在愛情裡面，每個人的愛情觀啊、standard 都不同的嘛。首先我們怎樣找到我們愛情的那種性格呢，在星座裡面是不是都可以找到的呢？是，沒錯。其實可能大家都聽過在星座裡面有太陽星座啊、月亮星座啊、上升星座啊，其實說的就是你一出世的時候天空的分布會是怎樣。我哋今日要睇愛情咧，我哋就要知道一個月亮嘅方位啦。即係你出世嘅時候，個月亮喺邊一個位置咧？咁就為之一個月亮星座啦。哦，即係譬如啦，我本身咧出世嘅時候，我係十一月啦。咁我個太陽星座咧就係天蠍座。咁個月亮星座咧，如果我哋要揾出嚟咧，就係咪要睇我哋嘅農曆嘅日子同埋時間？是的，坊間都有一些表的，我們其實有可能不同的方法啦。如果大家會在個網上面可能等等都會有見過，有一個這樣的表呢，首先呢你就可以知道這一部分啦，就是你的農曆出生的日期。你見到有日期，例如29號啦，六點半到2號的17點半，即係5點半啦。呢度就係呢段時間出世的人。咁我哋對一對咯。如果你是獅子座，咁你就對翻啦。你的月亮星座就是獅子啦。咁有一類很簡單的表，咁就係可以 check 到。不過首先你就要準備好你的農曆嘅出世的日期同埋時間啦。咁大家要 check 翻先。冇錯，冇錯。好，如果我哋揾到我哋嘅月亮星座啦，咁譬如我係你嘅月亮星座係咩？月亮星座係雙魚，雙魚啊 ，check 咗啦。咁我係月亮雙子嘅，係。咁我哋不如講下我哋今日講六個星座啊，六個可以最俾到人哋真愛感覺嘅星座，排第一位先。第一位嚟啦，第一位嚟啦，係巨蟹座。巨蟹，冇錯，呢個就真係我哋要講真愛啦。巨蟹座的朋友有一個特色啦，就是佢好俾到一個家庭的感覺人嘅。我哋講愛，佢成日會有嗰個感覺咧，就係爸爸同埋媽媽 feel。我哋話真愛就母愛、父愛無條件嘅，佢有呢個感覺俾到人。因為佢喺價值觀入邊咧，重視家庭傳統係第一嘅，所以喺拍拖入邊咧，我哋成日話佢係一個照顧型嘅。人啊，咁即係嘘寒問暖。喂，今日凍咗啲喎，打一件衫夠唔夠噶？你啲衫點解你有兩聲咳嘅？我有喉糖啊，你要唔要？呢啲好無微不至嘅感受，即係佢係生活上照顧型伴侶，係因為佢有個特色嘅細心。即係你我唔知道你唔舒服喎，都係巨蟹座知。咁呢啲就係佢嗰種關注咯，你覺得嗰種？好好貼心，你自己都冇咁介意自己凍啊熱啊，佢就有呢種，所以你感覺係有啲家庭嗰個愛，所以好多人話 remind 到一啲童年嘅有陣時同佢相處，呢個係咪你最覺得嘅最單純屋企俾你嘅愛嗰個感覺，會喺佢身上面見到。真係唔係值得第一位咧？呢個簡直可以結婚喎！係喎，呢個因為大家而家大個咗啦，出去做嘢啦，冇人會咁樣無啦啦嘘寒問暖你噶嘛，除咗你阿爸阿媽。啊，都係嘅，同埋巨蟹座嘅伴侶，或者對你有好感嘅時候，呢個就係巨蟹座嘅特色。不過佢喺佢性格，因為佢係好我哋叫利他，佢唔係太介意自己嘅需要，比較介意人哋嘅需要，即係付出會好please， 即係好係有少少似討好嘅。其實你開心最緊要你開心啦，俾伴侶嘅感覺就係我伴侶嘅感覺係第一嘅，所以呢種重視就真係
真愛啦，呢一 type 嘅人。不過成日聽巨蟹座朋友都會有一個感受，自己為人哋啦，又人哋又唔係一定好欣賞咁噶，即係有啲咧又話我煩喎，有陣時都暗暗咧有啲委屈，會有總係帶住啲啲咁委屈咗，我冇嘢噶，有啲我 OK 噶。佢可能會跌咗喺少少嘅難題咧，就係、是、第一會唔會有啲囉嗦啦呢種，即係咩都關心一下，你做咩呢度咁咧？你做咩呢度咁嘅咁？呢啲可能囉嗦啲啦，同埋就係有陣時個照顧人哋受唔受落啦。咁呢一樣，所以都係噶。我拋出好大嘅真愛，你接唔接得住呢？咁呢個係巨蟹座。我哋講如果少缺點，即係每個人佢最大嘅優點啦，每個星座都有佢最大優點。但係你諗一諗咧，個最大優點反一反向少少極端咧，就會係佢最大嘅缺點啊。如果我係對方啦，都要睇下對方受唔受落呢一個照顧嘅方法啦，都係啊。不過巨蟹座都有陣時嗰個付出，我哋所以要嗰個平衡啊。有好多時候你付出俾嗰一位咧，如果你嘅伴侶好善良，佢會有一個壓力咧。你對我咁好，我對唔翻你咁好，有個負擔。但我想話有啲伴侶咧係自私嘅咧，佢可能會變咗老鳳啊。你應該係咁嘅，我唔欣賞。咁有一啲咧係高傲啲嘅伴侶咧，佢可能會睇唔起，即係你冇自己嘅，你冇個性嘅，我中意點點咯，咁所謂啫，佢唔珍惜啊，所以巨蟹座個平衡點要攞得好，可能個平衡係你都睇下對方佢嘅需要咯，所以好好嘅真愛，不過亦都要遇到幾啱嘅人，即係簡單講。巨蟹，你珍惜人哋嘅時候，都珍惜下自己。哎呀，冇錯，冇錯，冇錯，係呢個係巨蟹畢生嘅學習啊，收放自如。好啦，咁我哋第二個可以做到真愛嘅星座嚟啦，雙魚啊，真係咁咩？係啊，好恭喜啊，有一個係啊，我同你都冇份㗎。冇啊，我哋呢啲俾唔到真愛人㗎。雙魚係點樣㗎？雙魚咧有一個 terms 咧叫戀愛腦，所以雙魚座係有少少呢個方向喺拍拖真愛入邊咧。我哋講好窩心，好浪漫，係啊，要會俾好多嗰啲小情小趣，當然亦都期望好多小情小趣，好多要求噶，佢期望啫嘛，佢冇，人哋俾唔俾到係另一兩嘢啊，你試下俾唔到啊，冇嘢嘅，你試下嗰啲，要我哋講感受啦，即 feel 嘅嘢要好多，無論可能拍拖一年。十年嗰、那個戀愛嘅感覺啊，即唔係一定日，但係一定都要有偶爾嘅驚喜啊，一啲感受嘅嘢，呢個係雙魚座睇俾到真愛啫。我成日都會你今日翻屋企，我又準備咗一個小驚喜啦，或者我又安排咗啲乜嘢啦，咁呢啲都係，哎呀，原來咁多年你都係咁重視我噶，咁你都會為我花呢啲心思噶，咁呢種就係、是。雙魚座嗰、那個戀愛嘅模式，或者等人哋安排，期望嘅安排。不過當然如果我去想例如對方都有做很多時候雙魚座嗰種欣賞係你會做多啲添嘅，即下次咧我又要點點點點點都會有你嘅付出。不過雙魚座係比較係一個接受型多啲嘅，即係我期待我期待，我需要我好想氹你開心。但是我很哄你開心，但我心裡就那即是我其實都很想你同樣地哄我的開心，所以他的愛是充滿好多小心心這一種的真愛，深深是的，要加上下來很沉很沉，說白一點是不是真的有些港女啊？都我認啊好啊，得啦，咁系啊，有啲同。
咁佢哋個性格係咪都影響到呢一方面？係嘅，因為雙魚座喺個性上面個敏感，你睇當然係我哋成日諗佢用心嘅人，有人用腦有人分析，但是雙魚是用個心的，很多模式上面都是我怎樣去感受一件事，即就當我們吵架啦，咁我唔理，我唔理呢個字已經係唔用腦啦，咁係啊，我唔理，總之我要咁就咁啦，好煩啦，咁就完啦，咁分析唔到，係或者之後或者之後都要喺嗰個心情過咗先，所以我哋話。在個性上面用心去感受，但是也都體貼別人的心， 我知道你的需要，我明白你的感受，所以這些同理心又是很好，不過那種敏，即你細心、細膩、敏感，那就是情緒化了，你有得那個敏感嘛，你的變化會很大，所以這種情緒化，如果我去想你需要很多表現啦，好多發泄啦，即係都會表現喺愛嗰度嘅。係我對愛嘅人，我會可以流露咯。咁因為我愛你，我亦都會流露咯。我會講我感受，我想聽到你嘅感受係點。所以好多時我哋話雙魚座係最浪漫啊、最窩心啊，都係呢啲愛嘅表現好強烈咯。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優點嚟嘅，因為咧好多人拍拖都唔識講自己感受。係啊，係啊，係啊，所以雙魚座係好，所以我愛你，我唔介意啊，我講咯，所以你一定會感受到嘅。我可以直接就表我係擔心你嘅，你咁樣做我係有唔開心嘅。我想你咁咁咁，呢啲都係我覺得會講到感受。不過因為都係唔用腦啦，係冇，所以可能都要等你情緒過一過啦，你會比較表達到。咁你其實唔開心係，咁你想佢點咧？係你就過一過先至得，俾你個感受過。所以雙魚座可以俾人哋感受到個真愛，都係呢種嘅細微。雙魚要嘅愛，即係你要講道理前，我好愛你嘅，但我想話咧，咁呢個都係都有技巧嘅。所以俾啲strong 啲嘅，例如獅子可能扮咗就唔得。所以我哋雖然善於表達，都要有好體貼到好温柔、好感性嘅相遇嘅方式先至得嘅。咁如果我嗰個太陽星座係你啱啱嗰個第一位巨蟹咧，係啊，你真係完美啦，係啊，又真係大家唔好錯過要娶嘅，係啊，係啊，踢個人啦，邊個娶快啲，唔好走寶啊，呢度有寶啊，娶啊娶，真嘅真嘅真嘅，係啊，唔係呢個。match 喺，我覺得唔好講拍拖當然啦，做閨蜜啊姊妹，如果呢個 match 我都會覺得你會好體貼咯，即係我好重視係啊，我唔想令你唔開心啊，你今日點啊？呢啲係總之我有唔開心，我第一個喂我今日好煩啊，可唔可以出嚟飲杯嘢？得。我得，你做乜嘢？你講，我同你攬住喊，但我未必用腦分析唔到，但係都係可以取，呢個係重點，都可以取嘅，都可以取，冇事嘅，冇事嘅，佢平靜完可以分析嘅。要少少時間，佢未必講到啲咩重點㗎。唔會，但係佢用行動表達俾你聽，I'm with you 咁咯，好重要。呢個耐性，呢個聆聽。好同意啊！好同意啊！因為 Gladys 唔講大話。係啊，我哋使唔使講缺點啊？係啊，缺點好啊，嗰啲嘅極端咪缺點咯。係啊，不過雙魚座係要注意嗰個夢幻，有時浪漫。FF 嗰個浪漫真係好入，係啊！我聽 feel 到你講得好 humble， 好 humble 係啊，即係叫我唔好發咁多夢。係啊。即係貼地咯我哋講下一個啦，唔講呢個啦，知道太多啦。